Hello，大家好，歡迎睇呢一集嘅《孤勇者傳說》，我係 Not Here。咁今日咧就會介紹一下關於風老手嘅攻略。咁首先啦，由最開初一定會有嘅，亦即係神燈啦，講起先。嗱，咁風老手嚟講咧，咁佢主要都係攻擊啦、忽視閃避同埋連擊㗎啦。咁所以呢一個嘅神燈方面咧，就最好建議就用呢一個連擊同埋暴擊咯。咁主要同埋就係如果你要換呢一個裝備嗰下嘅時候咧，最緊要就睇下呢一個生命攻擊同防守有冇升或者降低啦。即係如果升得唔係好多，咁而又冇連擊嗰類嘅話咧，咁就真係最好唔好揀啦。如果係風老手呢方面啦。咁或者咧，如果你見到佢加嘅生命啊、攻擊啊、防守好多，但係如果佢連擊嗰啲數字係真係低啲嘅話咧，都可以考慮一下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本身即係要換走嘅嗰個裝備，佢本身都冇連擊嘅話，咁當然就冇乜分別㗎啦。咁就而家講下呢一個技能啦。技能方面咧，咁主要首先第一啦，都係要呢一個嘅閃電啦，因為閃電有免疫3秒傷害，咁一定要排第一個嘅。跟住之後就可以揀呢一個嘅分身攻擊，同埋就係呢個嘅風神引戰，之後可以加個呢一個繳械或者呢一個龍捲風嘅。咁最後我都係建議就加返呢一個嘅大地回春啦，咁係要最後嘅。咁我自己咧就會將呢一個嘅時間咧就閃電就會設置為無延遲，然後呢一個嘅大地回春咧就設置為2.5秒。咁有啲朋友咧們咧可能就未解鎖到咁後啊。咁如果你未解鎖到閃電嘅話咧，就將咕咕罩就裝喺前面。咁而如果你即係都係冇呢一個嘅分身攻擊同埋呢一個嘅風神引戰咧，亦都可以裝呢個嘅金幣炸彈，因為佢普攻傷害會高啲嘅，因為始終你呢一個嘅風老手都係攻速快嘅，咁係咯，都可以裝呢個啦。咁同埋咁，但係如果你連紅色都未到嘅話咧，咁啊真係難搞啲啦。咁就建議就可以加呢一個嘅快菇加鞭啦，同埋可以加呢一個鳳梨啦。因為始終鳳梨喺一開始佢係會送咧，或者你都可以加呢一個嘅因為佢減唔係睇錯咗，應該係呢一個禁錮1秒咧，其實我覺得都幾好用嘅。咁雖然都可以睇下各位點諗啦，即係未必一定要咁樣做嘅，或者都可以用呢個嘅降維打擊，咁令到對手攻擊力低啲咯。不過都要睇下你而家係點樣啦。即係如果咧你係做 boss 嗰啲啦，即係成個服入邊好勁嗰啲人嘅話，多數對住啲人都唔會有好大威脅嘅，都未必需要用呢個嘅。因為始終如果你係大佬嘅話，多數你攻擊都係數一數二嗰啲噶啦，都唔會死得咁快嘅。跟住同伴方面，同伴嚟講咧，咁所有職業啦都係裝呢個龍噶啦，因為佢有呢一個暴擊係幾唔錯嘅。始終所有職業都係需要暴擊嘅。同埋就可以用呢一個嘅章魚啦，同埋之後你可以加呢個嘅抽油煙雞，或者呢一隻雀，同埋當然要加仙人掌啦。跟住咧就加香蕉。咁如果你冇紅色呢個香蕉，即係如果你冇課金啊，咁或者你又冇乜用星鑽，咁就當然係冇呢個香蕉嘅話咧，咁我就建議咧就唔好用呢度呢個香蕉啦，因為始終佢藍色咧真係唔係幾好嘅。建議就可以加返隻鹿喺度。咁關於呢隻雞同雀嘅方面咧，我哋一陣間就會講到底應該點樣揀嘅，因為始終佢同遺物嗰邊係有互相影響嘅。咁之後下一個應該就係講呢一個啦，遺物。
咁首先講咗呢度先啦。呢度方面咧，風老手咧就揀連擊或者暴擊，咁都係視乎翻你到底邊一個嘅，即係暴擊定係連擊係低一啲，咁就可以揀翻嗰個。呢一個嘅遺物咧，咁就睇下你揀唔揀呢個彈殼啦。如果揀彈殼嘅話咧，咁啊最好咧呢度咧就裝抽油煙機，因為係咯，佢係雞先至可以射到出嚟嘅啫。咁如果你話我連紫色即係粉紅色呢度都未有嘅話咧，咁如果你係想嗰個遺物造成嘅傷害高啲咧，係可以加多隻雞嘅。不過雖然我就覺得嗰個寵物嗰個位置就會嘥咗啲啦，即係嘥咗一欄啦，因為佢始終係計高啲嗰個嘅，即係佢係計嗰個數值高啲嗰個嘅啫，數值低啲嗰個係唔會計嘅，即係佢唔會疊加嘅。跟住之後咧，應該就係去到呢個嘅咕咕雕像同咕咕莊園啦。唔係，算啦，講咗呢個先。咁喺呢方面咧，就建議咧都係揀連擊。咁全域連擊咁就建議就4個全域連擊，再加一個攻擊，或者3個全域連擊，再加一個攻擊。5個全域連擊咧，我就覺得其實都唔係話唔得嘅，但係如果係個人嘅咧，我覺得最好都係4個連擊再加一個攻擊啦，因為始終你風老手佢都係較為着重攻擊啲嘅。咁跟住講科技啦，科技咧咁其實都冇咩特別好講嘅啫，但係最緊要咧升咗呢啲咩左嘅上限加30個啊，即係呢啲或者開廠呢一個礦石會即係開採礦石會開得更加多啦，或者呢個嘅科技研究同埋嘅呢個左嘅獲取速度。咁啊，升咗呢啲先嘅，我建議，因為始終會對後期有更加大嘅幫助。跟住就輪到呢個星陣。星陣方面咧，戰鬥星陣就都係要睇下你到底係想注重防守啊，定係繼續去注重攻擊，因為始終風老手佢防守，我諗防守同生命都唔係特別高啦，因為佢始終係較為注重攻擊噶嘛，佢嗰度都寫咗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想做翻少少防守咧，可以參考一下我而家呢一個嘅陣營，因為嗱睇到下面啦，佢呢度寫每隔14秒就可以獲得9.8% 嘅最大生命值護盾，咁持續5秒啦。咁不過咧下面呢度咧就變咗冇乜大用啦，因為佢係造成當前反擊範圍咧，咁始終你係咯，你唔係反擊嗰啲啊嘛，即係你唔係嗰個戰士啦，咁不過都影響唔大嘅。跟住附戰技能咧就可以揀呢個光明騎士，咁就其實係睇翻上面啦，呢個每隔14秒，咁所以呢個每隔14秒咧就都會回復10% 嘅最大生命值。跟住去到下面呢個附戰技能咧，咁就都係喺呢一個護盾期間咧，咁就會加一個暴擊，咁其實都唔錯嘅。4.4% 咧，其實都要睇翻你本身暴擊幾多啦。咁但係如果好似我而家咁樣咧，我而家係37.93% 咧，咁雖然對我用咁啊彌補翻少少啦，咁但係當然啦，暴擊率越高，咁呢個就會加得多啲啦。咁係咯。咁嚟到發展星陣咧，咁我諗咧，首先當然啦，要睇翻你本身有咩先啦。咁好似我而家咁樣咧，嗱呢個萬願神燈咧，其實係非常緊要嘅，因為特別係佢會加速你開神燈嘅嗰個速度啦，係非常之有效嘅，係有明顯嘅呢一個速度嘅分別嘅。咁跟住仲有呢一個，如果你有嘅話，有呢一個孤仙兒咧，係都唔錯嘅。
咁係咯，升陣升得快啲咯。我而家就係咁樣啦，因為佢下面最緊要係有呢一個忠誠衛士，係我覺得係初期嚟講係極度好用嘅，因為佢一升嗰下咧，好似係都會加12個座嘅，跟住同埋收取坐騎咧，亦都要即係收取坐騎佢加嘅咕咕幣呢個，亦都係要裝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冇呢個 SSR 嘅，我得啲 SR 嘅話咧，咁咧你就可以揀呢個嘅我建議你咧就揀多個獲取坐騎士嘅咕咕幣啦，跟住可以揀呢個嘅守時精嚟，因為佢會額外獲取5個無限時發條嘅，都係初期嚟講係好好用嘅。跟住同埋咧可以加係咯，就都係主要加呢兩個啦，因為始終有效啲。即係你一開始嗰啲坐騎嗰啲咕咕幣其實係都咪嗰啲咕車幣係都幾緊要嘅，因為佢例如你呢啲一啲冇課金嘅人啦，即係好似我咁啦，我都係冇課金嘅。雖然你見到我可能有啲勝仗，不過當然啦，嗰啲抽翻嚟嘅。咁如果係冇課金嘅咧，佢有一個8萬嘅加速，咁特別係對嗰啲網頁嘅，用網頁嗰啲咧係冇嘅，冇得睇廣告嘅。咁如果真係你真係唔可以 download app 喎，即係咯。如果你冇得 download app 嘅話，買嗰個加速係都幾緊要，同埋佢有嗰個豐收卡咧，會令你攞到嘅賽係多啲嘅，所以呢個攞到增加咕車幣嘅收入咧係都幾緊要嘅，因為係咯，始終嗰度都有唔少嘢攞到嘅。跟住咧就講呢個飛重方面咧，咁首先第一啦，都係睇翻佢嗰個效果啦。我個人建議咧就用呢一個魔法貓咪嘅，咁就最好當然就係抽到呢個全位連擊啦，係咯，即係呢個超級大聯盟同埋全方位打擊，因為始終佢係最有效嘅。跟住就當然就抽到呢個加5% 嘅全位連擊，其實呢啲都幾唔錯嘅。咁但係咧，如果見到呢啲灰色呢啲嘅，咁真係建議就最好唔好用啦，因為唔係幾好用嘅，佢會減慢你啦，即係佢會有時係減速，有時就變咗減低你個防守啊嗰類咧，所以都唔係幾好用嘅。咁係咯，就建議都係如果見到灰色嘅就最好唔好用啦，或者可以轉生咯，轉生有機會咩？或者除非如果你呢個佢有一個灰色，但係上面有呢個嘅超級大聯盟全方位打擊，呢兩個都係難攞啲嘅，特別係對風老手嚟講係非常好用啦。咁都可以，我就唔建議去轉生或者唔好用啦，因為始終都幾好用嘅。或者當然啦，如果你有第二個係一樣有呢啲嘅，而且又冇嗰個灰色嘅嗰個字條嘅話咧，咁就當然就唔好用呢個啦。好，咁輪到武魂啦。武魂嚟講咧，風老手咧就最好升咗呢個連擊傷害先嘅，跟住之後咧就升普攻同埋生命，跟住就升步傷加成啦，同埋可以升一個生命回，唔係，係咯，可以升下呢一個嘅全域攻擊同埋全域生，唔係，可以升下呢一個攻擊同埋抗暴其實都好用嘅，特別係你對住一啲步傷高嘅人咧，咁啊真係有啲難搞嘅。如果你冇抗暴嘅話，當然啦，防守都，如果你對住嗰啲人係齋攻擊勁，或者佢哋係連擊嗰啲高嘅話咧，就升呢個防守都好嘅，即係唔升呢一個反擊，唔升呢個抗暴，反擊啊真係唔好升啦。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因為我係戰神啦，我就都唔會升呢一個連擊嘅。咁如果喺講緊買呢方面咧，我首先都係會買咗呢個全域生命呢樣嘢先嘅，即係全域生命同埋呢個生命回復加成合埋一齊咧，其實幾好用嘅。
係咯，變咗你嗰個生存率高啲咯，同埋就係買呢一個全域攻擊，唔係買呢個治療率，跟住之後就可以買 boss 傷害，boss 傷害係咯，因為始終特別係初期嚟講啦，雖然後期都少少啦，特別係你打嗰啲咩雪國啊嗰啲咧，有時賺嘅嘢都唔少㗎嘛，咁就用呢一個嘅boss 傷害都幾唔錯嘅。不過係咯，你見我而家唔用嘅唔買嘅原因咧，主要就係因為佢同連擊一齊啊，咁我又係咯，我升連擊用途又唔大，咁所以就唔買住，買咗其他先啦。因為同埋我主要因為我係用戰神書，佢會加嗰個防守書，我就唔買啦。咁用封路嘅人記住唔好抄呢個。